嗱，Irene 就唔係我唔想答你呢個問題啊，即係失蹤咁多人冇蒲頭啊，原意外咧就因為咧，大家知啦，作為家長嘅各位呢輪係咩啊？考試季節啊嘛，咁你喂奀仔，你又唔係家長扮咩嘢啊？咁但係咧，即係你即係雙傻啦，大嗰個啊，我兒生女啊，已經讀緊中二啦嚇，咁啊要考試啊嘛，咁但係咧佢父母又唔係讀 science 嘅喎，咁所以唔係讀理科啊，咁所以咧嗰啲咩地理啊、science 嗰啲咧，咁就要我呢個姨丈出手咧，咁搞到呢輪咧，即係考試季節咧，亦都係我呢個姨丈忙碌嘅季節，咁唉，終於有時間蒲下頭啦而家。落去睇唔到啦，傻豬。拍啦，拍到啦。我聽佢唱歌啊！勁勁，我哋聽佢唱歌，好想落去啊！好想落去啊！睇一陣先啦。你落去乜都睇唔到啊！你信我。你總之俾我落去先啦。嗰個位就唔係乜都睇唔到啦。好開心啊！見到真人啊！好啦，咁啊，所以其一啦，其一就係忙啦，其二就點解唔搭 Irene 住呢？咁我都有少少掛住大家嘅，我諗我哋應該就嚟可以見面，然後我哋大家一齊去努力加油。係因為老實講，我又唔敢太興奮住啊嚇，因為你見到啦，明珠頭呢條片好明顯係同2個月前嗰條片係同一條片嚟嘅，即係同一個 occasion 咁揾佢拍噶嘛，咁所以佢講句説話。即係覺得好快同大家見面啊！咁其實可能係咪2個月前錄嘅呢？咁係咪真係透露緊某啲玄機，定係其實唔係呢？咁啊就係咯，我又唔敢抱住太大期望先咯。不過又唔係啊，話唔定會唔會係就係因為咁，所以咧分咗做2條片，就係而家因為就嚟見面啦，所以出翻呢一條Gigi 話同大家就嚟見面呢條片呢。咁係。不過都唔好估咁多啦，審慎樂觀啦嚇。即係有一日咧，我就啲忽然啦，唔知戚起咩條筋咧，就掃下掃我自己嘅 channel 啲歷嚟嗰啲片啊，咁啊掃下我又再一次咧為着我幫呢個 channel 改咗嚴明熙現象呢個 channel 名咧，沾而自喜啊！我真係覺得佢嗰啲幾好個衰鬼係嘛，即係大家都成日讚賞我呢樣嘢㗎啦，何生都好似提過幾好啊，覺得嚴明熙現象係嘛？咁即係當然啦。當時點解我改呢個名？因為喂大佬啊，你要我啊，即係我唔係咩人嚇，但係你要我呢個幾廿年都冇乜追星嘅中佬自己都覺得自己係somebody嘅人嚟嘅係嘛？喂，你要我咁樣喂追一個明星，仲有一個小朋友嚟嘅喎，10零歲喎，咁樣係咪？咁仲唔係一個好瘋狂嘅現象？喂，唔係普通追嗰啲喎，追到開埋個 channel 係嘛？即係現場直擊啊，出去拍攝冇器材嘅，初自己買啲咩腳架成即係而家別搞係變成係你哋口中嘅一個 YouTuber 添，係咪先？幾呢個真係現象級嘅級別啊，係嘛？咁好啦，但係咧，我要今日咧我又要好 proud 咁講一樣嘢。我會咁樣講就係嚴明熙現象呢個現象我覺得在於我自己心目中嚟講，已經進入第二階段，昂然進入第二階段進入咩階段呢？賣個關子先唔講講一講，不如咁翻1-2年前你回顧翻1-2年前如果我問你啦，Gigi 點解咁紅啊？咁當然啦，一定佢本身個基本因素個人嗰個突出個因素係一定噶啦。咁但係可能好多你都會覺得，喂，外在嘅助力啦，係嘛？參加星夢傳奇3撩冠軍係嘛？風頭一時無兩咁，跟住咧就公司又力捧啦。聲生不息啦，係嘛？一首又接一首嘅歌曲啦，好多嘅商場 show 啦，即係令到我哋津津樂道，係咪？有時我拍嗰啲資訊一周即係拍過幾次唔係好多啦都會話喂，真係你要報都報唔晒，可能一個禮拜發生嘅事，你都多到令我哋喘不過氣，目不暇給，係嘛？咁所以嗰個時候，我問你點解 Gigi 咁紅咧？咁即係食住個勢即係一浪又一浪加上自己嘅即係咁突出嘅個人因素，但係我哋分唔清楚好係喺咩特定嘅
個人多啊，定係天時地利人和啊？公司力捧之下嘅產物啦，定咩呢？定係可能樣樣都功不可沒？係咯，即係或者審慎啲咁講啦，就係即係阿媽係女人啊，即係種種嘅助力缺一不可咯，都係構成呢個嚴明熙現象必不可少嘅助力啦，一定係噶啦嚇。咁但係呢，經過呢一年，喂，慢慢咁 observe 呢，又唔係嗰件事咯，開始 single out 到啲咩 factor 喎嚇？乜嘢係個 dominate 個 factor？嗱，即係呢個階段嘅艱難啦，係嘛？冇晒以上所有呢啲外力、助力、催化劑、幫助，冇啊！冇曝光、冇歌、冇商演、冇得開 live 都唔俾開啊！咁情況之下，喂，即係我哋又目擊到一個好奇特嘅現象，就係唔係講啲算唔算得死嗰啲嘢，都唔係講呢樣嘢啦，係直頭係好似唔使外在燃料助燃一般，佢自己度發光發熱嘅喎。老實講係真係有啲始料不及，即係如果你係調翻轉翻嗰陣時，喂，知道喂真係雪啦咁，究竟一年後會點呢？你真係講唔出，你真係唔想像唔到係而家咁嘅情況。都唔係淨係一個講嘅，其實好多人都講，好多 YouTuber 都有拍片講。其實亦都係啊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得近來係越嚟越多YouTuber 去提及 Gigi 嘅資訊啦，一齊去讚賞 Gigi 啦，一齊欣賞 Gigi。當然我係好開心啊，見到呢件事係嘛？咁係啊，傳媒啦嚇，傳媒不嬲好錫 Gigi 之餘，咁當然係有個新聞價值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出一個 post，入邊寫一句説話都唔使啊，一個 emoji 嚇，咁啊大家好多傳媒都已經係樂此不疲咁去爭相去報導，呢個係幾我諗真係好難去想像，因為呢 out of sight out of mind 係嘛嚇，即係因為初初諗住喂常識話俾佢聽，你一開始。係雪啦，俾人知，即係大家知道開始雪 Gigi 啦，咁喂好奇再留意下你咁樣嘛，慢慢你又冇曝光係嘛，咁都唔特別再睇你啦係嘛，傳媒都唔特別再提你啦。嗱，正常邏輯嚟講應該係咁樣樣噶嘛嚇，咁即係都冇曝光啦，你又有啲咩可以做呢？原來答案就係乜都唔使做，因為呢粒星啊已經經過咗啦，過咗呢個階段係咩呢？即係需要外部提供能量呢個階段過咗啦。佢係可以透過自身嘅引力咧，令到咧外邊嘅物質啦不斷向中心收縮，從而咧就再引發連鎖嘅反應，持續自行發光發熱。冇錯，留意天文學嘅朋友，你知道我係講緊一種星體啊。呢種星體就叫做超新星 Supernova。你知道咧，我不嬲都唔中意用咩邊個接班人啊，咩未來樂壇天后啊咁去形容噶。但係咧，我就好願意去形容 Gigi 係一粒星耀眼嘅星。係咪好似片入邊咁講？我希望係啦，審慎樂觀定期望係啦，好快同大家見面啦，係咪？我希望就可以好快地咧就見證到一個傳說中嘅天文現象，就係一個超新星大爆發。係啦，呢個就係第二階段嘅嚴明熙現象。係咪啲歌好紅？老實講，其實我唔覺得係㗎。係咪啲作品好紅？有啲咩影視作品都紅嗱？出邊好多 artist 係紅咗某啲作品，紅咗某一首歌，唔係啊。Gigi 係佢自己本人紅啊。你問我諗好多我哋朋友都認同啊。如果你真係俾一首好傳奇嘅歌佢唱啊，真係一首紅到街知巷聞嘅歌俾佢唱咧，其實真係成件事不得了嘅。你經我哋大家都期待呢個瞬間嘅出現，但係無論點，佢而家本人係紅緊啊，靠自己發光發熱紅緊。呢一年係非常確立到呢件事啊，就係佢靠自己自身嘅力量去紅緊。咁但當然啦，最尾呢，其實我好想多謝一個人，嗰個人就係我自己。作為一個鹽粉所以冇錯，如果你聽緊我條片，你亦都係個鹽粉嘅話呢，係啊，我係都講緊埋你，我好多謝你。點解呢？因為一個超強嘅颱風嘅形成啊，咁除咗本身嗰個風嘅風眼之外呢，源源不絕嘅能量供應啊，咁
好明顯，我哋係一個好大好大嘅力量去到令到 Gigi 咧係有更加大嘅底氣啦，係咪呢啲就係所謂嘅人氣咯。而人氣最後當然係咩？就轉化成為市場議價嘅能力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肯定係以好積極嘅意味喺呢件事幫緊手㗎嚇。咁所以大家一齊努力加油，作為鹽粉嘅一份子。其實我最近中意咗一個偶像，佢唔係香港嘅，但係咧佢會即將嚟香港開演唱會咯，都係一位男性嚟嘅。咁咧佢頭髮係長長地嘅，佢都好搞笑，同埋佢係一個 I 人咯。然後咧會有一種想保護佢嘅衝動。